呢首歌《貧富之家》我哋同呢班年輕人咧一齊，我哋去拍啲 MV 咧，我哋去探深水埗嘅劏房啦，俾佢哋睇下其實人哋住嘅環境係點嘅咧。我哋一齊去睇好多報道啦，啲錢佢有份填嘅。全香港總共住咗幾百咩嘅700幾萬人，120萬人係嗰一年嘅貧窮線大約貧窮人口嗰個數目啊。咁我哋透過啲歌去講呢啲社會議題啊，下一張唔該。咁咧換咗出嚟咧係咩咧？就係有好多人咧去關心啦，去報導啦。其實我自己寫啲歌咧，以前冇乜人聽，我坦白講啊。就唔知點解，我覺得參加個比賽啊，我曾經何時有簽過唱片公司嗰啲作歌咧合約，但係咧我就成日都加埋晒啲即係佢哋唔啱心水嘅嘢啦，最後就唔夾嘅 OK， 咁啊可能上帝都唔好想呢件事發生啦。相反咧，由呢班小朋友去唱佢哋自己心聲啦，唱社會議題，好多人報導包括頭先嗰首6點放學啦，我哋作完之後第2日就有一個教育版嘅專欄去介紹嗰首歌啦咁啊有啲報紙又會揾我哋去講我哋嘅音樂啦，去介紹我哋啦咁啊令到越嚟越多人識出係啦甚至咧我哋而家好笑嘅，有好多家長啊，其實我哋每一次出 show 啊，我哋都好開心，因為咧有好多家長啊、年輕人會嚟睇我哋啦，會嚟支持我哋啦，識唱我哋嘅歌啦，同埋咧最重要咧就係佢哋覺得啲歌有意義對佢哋嚟講有小朋友琴日我同佢哋去咗一個教育人士嘅活動去唱歌啦，咁咧有2個小朋友嚟睇，媽咪話俾我聽，嗰2個小朋友咧係要聽你哋歌咧先至溫到習㗎，好開心。曾經我時有收到 email 6點放學，咁咧佢 send email，佢話咧佢係一個驚嘅學生，讀書壓力好大，佢有諗過自殺，真事唔係作。咁咧佢覺得好辛苦，因為咧有時候覺得自己比唔上人哋，但係聽完我哋嘅音樂咧，佢覺得有人明白，原來佢唔係淨係得佢一個面對呢個處境啊，咁多香港學生咁咯，其實大家都係一樣，都係咁辛苦好似講咗佢心聲，佢又覺得好啲，覺得好舒服啲，同埋咧有時我有覆佢 email。佢間唔中咧，隔唔知幾耐1年半左右 send 個 email 俾我，我覆佢咁樣。好多奇妙嘅事發生，上帝咧慢慢俾我哋行咗一條好特別嘅道路。咁咧呢條道路咧，你唔好以為淨得我寫歌啦，好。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下一首啦。呢首歌咧，我要介紹啦，就係呢一位先生咧。其實咧，我哋慢慢我就唔想我自己多人講 group。平時我哋有出場㗎，我嘅歌今日佢哋唔得閒，咁我唯有負責講啦、唱啦。咁咧就由佢自己作嘅，自己包辦嘅作曲填詞。想唔想聽下15歲嘅人作歌先啊？啱啱大事交俾我。係啊，佢手講咁係咯，咁呢首歌咪係咯。咁就其實呢首歌幾時作咧？就唔係真係好，其實都好耐之前，係15歲就應該再做啲事，因為一早就都要攞出嚟，咁所以就係咯。咁呢首歌其實就講係我追尋夢想，就係要不停堅持啦，亦都係會受好多挫折咯。其實係永遠都唔係一條直嘅路嚟嘅，其實咁樣咁，所以就好似打場仗咁，其實要靠你堅持先會有成功嘅一日咯。咁係咪你好似？好，音樂 ，Go。OK， 唱啦。好 ，Go。焦土青地，跌倒過流血，受創不理，必須靠自己風霜裏撐起，諸多顧忌，別驚怕流放，敗數一個，也沒有退縮想放棄。學會奮勇每天，仍未覺累，熱血的身軀，埋藏着多少遍成功得到失去，冷氣無情冷水，就算戰鬥到底，仍未覺累，熱播的歌裏，記載了多少
了多少次和相分享心碎，暴雨有日共吹，留成長的根據，讓我背負重生，未會流淚，心存為去做，見證了多少個夢想犧牲這裏，哪怕徒然在追，面對事業效果無畏無懼，壯闊的天空見證了多少片牆壁通通粉碎，前往戰地禁區，如鐵血塑造終不倒退。你都知啦，做個男仔要清啱變聲中三咧，其實好辛苦啊變聲啊，但係咧佢哋都好努力。咁咧我想你講下其實有好多大人咧就想啲年青人咧好專心玩音樂啊、翻教會之類啦。咁咧其實佢好堅持喎，你知我哋個 group 咧每個星期有練歌啊、有彩排，有時又要錄音啊、要上嚟啊咁樣，要花好多時間嘅。但係佢都玩咗4年點解你會一路堅持咧？係啦，咁就不如點解會堅持咧？不如我就由頭講多少少。OK。唔好講得太耐住。好快好快。咁其實咧就本身就係喺個社區中心度認識 Andy 啦，咁嗰時就大概係5年班度啦。咁嗰時咧就話冇話唱歌，其實大家都一齊玩啊咁樣，其實同埋一班 friend 喺度一齊玩，咁其實就好開心嘅。咁對嚟一齊唱歌啦，就係咁啦。咁咧其實點解留咗咁耐咧？就話要咩唱啲歌帶咩正能量俾呢個社區咁樣答咧就有啲假嘅。咁但係又唔係即係全部都冇理由。咁其實都有一半有少少有好多都係㗎啦。咁但係其實更加開心嘅就係因為呢個群體裏邊就有好多朋友啦，佢哋唔開心有好多支持啦，一齊玩一齊打機。咁我哋唱歌之外，佢一齊去玩啊，去loop link 啊，去露營啊，好多咁樣。咁其實最開心嘅就係一個群體裏邊有大家 friend 啊，可以交心啊，唔開心就同人講啊，開心一齊玩啊，咁其實呢個係最開心嘅。俾咗啲人先啦。咁如果我差唔多尾聲㗎啦，總結下如果你問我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咧？點樣可以青少年嘅音樂工作啦？咁第一就係重視青少年嘅自主性啦。我哋好多時候咧，我發現咧好多人我哋大人咧都容易就係我哋諗咩對佢哋嚟講係最好嘅我哋覺得咁係好㗎啦，首歌應該要咁嘅 ，OK？ 呢個話應該要咁嘅，個活動應該要咁嘅。我哋有好多框框好多規格，咁我哋小組咧就好少規矩嘅啫。有啲基本嘅規矩，例如唔可以講粗口啊，唔可以講啲你知男仔啦講一啲衰嘢啦唔可以講呢啲啦。但係基本上都好少規矩嘅啫佢中意攤喺度，點嚟點喺度 ，OK？ 佢中意講無聊嘢，我都盡量俾佢哋講啊，即係俾佢哋做翻自己啦。如果佢翻到嚟去我哋嗰度都仲係好拘謹嘅咁我幾時先可以做自己啦？如果佢中意佢留低咧，就有一個自主嘅空間佢可以決定我哋去邊度玩啊，做啲乜嘢啊？俾多啲佢哋參與啦，同埋咧以青少年為中心，即係我哋應該有個特色嘅，就係我哋唔係從大人嘅角度出發嘅。譬如我哋睇讀書咧，即係我哋唔係教啲小朋友你要努力讀書，如果唔係第時就做運輸咁樣 OK， 咁你冇前途啊！成個唔係咁嘅。我哋咧調翻轉頭諗，啲小朋友點睇讀書咧？哇！佢覺得讀書好功利，個個都要佢哋攞高分名次。但為咗啲乜嘢咧？點解佢要讀書咧？佢覺得讀書嘅真正意義係咩咧？有咩辛苦嘅嘢咧？喺學校裏邊啲歌寫出嚟或者係對住屋企都係嘅我哋啲歌唔係教佢哋孝順父母嘅，好慘雖然我都叫佢哋孝順父母有啲歌都會講，但係咧更加重要咧就係佢哋透過啲歌嚟講俾父母聽，其實佢哋有啲咩係開心，佢中意，有咩佢唔開心，即係咁先係代表佢哋嘅歌，即係唔係我哋俾個框架佢，你要咁咯 ，OK？ 所以我哋咧即係我覺得我哋嘅歌成功咧就係以青少年嘅角度出發啦，中心啦，同埋我哋好似用社交媒體嘅其實咧你有冇睇到一條片叫如何做 YouTuber
我可以做 YouTuber？你有冇睇過條片？好鬼好笑啊！只需要喺 Google 開 account 就 YouTuber，OK。咁其實咧，佢運用社交媒體有好多技巧嘅。其實就除咗開 account 之外咧，可能要定時 update 啦，係咪？有啲唔同嘅嘢俾人睇啦，唔可以咁正經喎，唔可以話本機構將於本月8月16號又點，哇下下都好資訊性嘅唔得嘅喎，要鋪下啲無聊聊。你估下我哋做緊乜緊啲咁樣類似啦，或者喺度食緊飯就話我哋嗰餐真係好好食啦咁你先至 keep 住有 audience 喎嚇，尤其是啲年青嘅觀眾嚇，你大人咧就覺得好無聊嘅，但係青少年係好中意嘅嚇，同埋例如而家佢哋唔中意 Facebook 嘅，你知唔知點解佢哋唔中意 Facebook 啊？你呢啲啊？因為 Instagram。你知唔知點解你揀 Instagram 唔揀 Facebook 啊？有圖睇。因為佢覺得咧 Facebook 咧太繁複，即係太多資訊啊！你幾時生日啊？同邊個拍過拖啊？邊度做啲咩？全部都俾人睇到晒。Instagram 咧冇嘅，就 po 張相，無啦啦影住個杯，跟住就話咩？我想好似呢杯水咁，類似呢啲啦。影住個海，跟住就話點解冇人明白我嘅嗰啲啦？即係佢覺得唔需要交代咁多細節啊。OK， 係啦，咁社交媒體都好好嘅平台，令到好多人去知道我哋資訊啦，聽到我哋嘅歌啦。咁但係運作時候有啲技巧嘅，同埋啲時機啦嚇。咁其實主流傳媒嘅報導咧，都會幫到我哋好多嘅嚇。咁有啲時候咧會有啲特別嘅嚇，譬如喺雨傘運動期間啦，我哋都有寫歌去講佢哋嘅感受嚇。我哋有首歌叫《催淚彈》，今日唔唱，你哋自己中意去睇啦。咁咧你作一啲及時嘅歌，譬如我哋講貧富懸殊啊，講咩有啲時代性，即係講到而家嘅生活咧，其實就多人 click 嘅喎，發現啊。咁而家 click 咗之後咧，會 share 啊咁樣。咁咧甚至咧呢個係外國嘅傳媒嚟㗎嚇，我都唔知咩國家，其實好似英國嚇。咁介紹我哋首歌咁樣啦。咁即係其實嗰支歌嘅內容同個時代嘅結合都好重要嘅，係一個。同埋仲要切合年青人嘅文化口味啦。我哋咧其實要即係就好似你服侍一個群體，其實你要盡力佢哋咯，唔可以淨係點講，用翻你自己嗰一套咯。尤其是而家個人主義咯，係嘛？即係佢哋即係你唔明白佢咧，佢就真係唔理你㗎嘛，係咪？咁咧我哋嘅製作啦無論歌名低頭作咁樣，咁你都知道講咩啦，係嘛？或者我哋整啲嘢都靚嚟嘅，係有少少design嘅，盡量整得靚啲。越靚咧先有人睇啊！但係我哋幫咩嘅啫？拍 MV 啦、剪片啦、錄音啦、mixing 啦，啲全部都係我哋嘅。咁但係咧就做啦嚇，做得靚啲，盡量俾人睇啦咁樣。咁令到年輕人睇到咧，佢覺得嗰樣嘢唔係靚啊嘛，或者唔關我事嘅咁樣，即係可能係比較嗰啲影像啊、拍攝啊、音樂啊、文化係比較切合佢嘅口味嘅。同埋仲有佢重要嘅就係咧呢個成功嘅青少年 group 咧，走唔甩一定係個關係嚇。你同年輕人講，你要侍奉上主，因為咧佢係創造天地萬物嗰啲都 OK。但係有一個元素不可少嘅就係佢嘅社交性啊，即係佢有朋友啦，係嘛？啲人關心佢哋啦。其實小朋友年輕人好簡單嘅，如果你真心錫佢嘅，就算你幾惡毒都唔係啲嘛，即係你唔識同佢相處，其實佢 feel 到嘅嚇。佢會願意留低教會，點解啊？因為有人關心佢咯，有人願意同佢一齊同行咯，係咪？咁呢個我哋會一齊去露營啦，嗰度呢個我哋生日我哋會慶祝啦。咁其實任何球類活動我哋一齊做過㗎啦。我哋籃球、足球、羽毛球，你啱得出我都做過㗎啦。係未試過潛水嗰啲嘅啫，跳傘嗰啲未試過嘅啫。OK， 好咁同埋咧玩音樂咧，最緊要咧就係多聽多睇。其實音樂係一種語言嚟㗎，你覺唔覺得？即係你其實好似你學中文學英文咁樣，你要多聽多讀多睇多寫啦。咁咧我咧就唔係淨係會聽傳統嘅教會音樂，當然我其實都會聽，但係有時心情低落嘅時候更加要聽。OK， 有時祈禱啊、靈修嗰啲都會聽。咁但係咧我都會聽流行音樂，因為如果我哋要傳福音，其實唔能夠避開嘅就係你根本你都要同個流行文化接軌啊。唔代表你會認同佢所有嘢，但係你都知道而家嘅人佢生活緊係做啲咩。我哋好怕淨喺教會四面牆度，其實唔知道出面嘅人發生咩。咁音樂都係有潮流嘅。OK， 咁譬如我 favorite band 係 Coldplay 啦。OK 咁或者我都會聽好多即係唔同類型嘅音樂嘅。佢哋中意嘅 R&B、Hip Hop 咁樣啦。或者而家年輕人好中意 Simple Moment，唔知你有冇聽啲新 band 啊 ？OK，
如果你讀青少年自宮，你唔中意聽咧，都應該要聽一聽。我